三爽早晨啊！你食咗早餐未啊？你試先，唔使行過嚟嘅。我問你，你食咗早餐未？三爽，你食咗早餐未啊？三爽，你食咗早餐未先？嚟，我問你。嗱，呢度有條早餐，你食咗早餐未啊？你食咗早餐未先？你食咗早餐未啊？你食咗早餐未啊？你食咗早餐未啊？未啊？爸爸話你食咗早餐啊，咁你仲使唔使食嘢啊？肚唔肚餓啊？爸爸俾你夠唔夠？夠唔夠啊？咁應該係唔夠喎，而家仲要食，係咪啊？應該就唔夠啦，要再食早餐啦。好啦，先，三房先，先，好啦，飽咯喎，好飽啦，係咪啊？好飽啦。OK，好啦，拜拜啦。呢度仲有